你試下真係講話 OK，我冇所謂啦，由佢啦。咁你發現咧嗰個天地嘅能量，因為你做緊好嘅嘢嘅時候咧，你唔再執着，你唔再有煩惱，你發覺咧你一啲非常之好嘅運咧係隨之而嚟，即係將你嘅心房咧清空佢，你好有所謂嗰啲嘢咧，一件一件排出嚟，迎接你嘅好運啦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智慧覺醒咧又同大家見面啦，我係 Tracy， 我係 Priscilla。我哋呢個頻道咧，希望同大家一齊發現我哋嘅人生，從而咧攞翻自己嘅自主權同埋控制權，而得到更多嘅快樂同埋幸福嘅。講到要有快樂咧，梗係要冇煩惱啦。你有冇煩惱啊？點會冇啊？煩人嗬，我又有，你又有。係啊。嗱，我相信你覺得嗰啲皇室啊，哇，物質上乜都有啊，啲明星啊，享受閃光燈，有冇煩惱咧？梗係有煩惱啦！你睇下呢個英國嘅皇室，日日都有唔同嘅新聞，係咪？日日都唔同嘅醜聞，你話點會冇煩惱啊？我相信每一個家財萬貫又好，或者係窮困都好啦，我諗都有唔同嘅煩惱跟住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呢個啱使啦。無論有錢冇錢啊，任何人都係俾煩惱困住嘅。我哋今日呢個就係講消除煩惱嘅終極方法。我呢本書我冇睇過嚇，但係佢係有一個日本人寫嘅。佢話佛陀嘅超合理思維，讓你嘅所有煩惱都消失。你要做一個練習，就係不反應嘅練習。咁啱咧，琴日我哋嘅恩師啊，佛堂同我哋上咗一堂，係咪啊？阿 Priscilla 同我哋講下。係啊，我哋琴日咧又共修啦，就啱啱咧就係恭聞咗我哋恩師咧就開示咧，就係講其實人咧之所以煩惱咧，係因為你樣樣都在乎，你樣樣都有所謂，所以你相反轉頭就話咧，我樣樣都不在乎，我樣樣都冇所謂嘅時候咧，你就能夠得到一種解放，即係解脫咗自己。道理啊，我哋聽落去咧就佢都係聽佛陀嘅智慧而佢悟出嚟啦。咁佢稱之為冇反應。頭先你所講咧就係不在乎，冇所謂。我睇下應唔應用到先。應用到先係真理啊嘛。咩都唔在乎啊。咁我即係而家啲人好興用嗰個咩躺平啦，翻工冇所謂咯，早啲又得，遲啲又得。咁老細唔中意咪轉第二份工咯，再唔係咪等阿媽養咯，係咪咁？我諗呢一個不在乎同埋冇所謂咧，唔係在乎於你放棄你嘅正常軌跡嘅生活咯，而係喺個過程裏邊，我生活，我努力咁去工作，我應該要我收人哋呢份人工，我就應該做翻我應該要做嘅交代，或者應該要做翻嘅業績。咁呢個就係你積極嘅一面。但你話喺個過程裏邊，我發生譬如我俾個客鬧啊，或者有單生意傾唔成啊，努力咗好耐啊，咁最後都係傾唔成啦。喺呢個過程裏邊咧，你唔好在乎呢個結果啦，因為其實喺個過程裏邊咧，你雖然最後未必如你所願成功，但係呢個過程裏邊咧，我相信一定係學到好多唔同嘅知識啊，或者累積一啲經驗。咁所以你唔好在乎個結果係咪你如你所願咧？咁呢個態度就我諗唔係躺平。係啊，呢個就係我哋第一點嗬，將佢規範喺我哋每日都去追求好多唔同嘢嘅時候，只要你唔違反真理，我哋嘅真理就係話真善美咯，係嘛？但係好多時候其實而家咧，就算翻工都會㗎。我為咗升職，可能有啲資料我唔同你 share， 係啦，咁我咪獨有咯。即係我哋唔係講到好遠嘅，唔係殺人放火啲咧，我唔會做。但係我相信你會唔會有啊？有少少自私心。呢個資料我有你冇咧，我 proposal 會好啲。如果呢樣嘢我唔叫你出去咧，咁可能你又我買衫嗰度咧唔話你知，咁啲人覺得我啲衫好靚。其實有冇你覺得？有啦，我記得好多年前啦，我仲好後生嘅時候，我有個朋友咧，啱啱生完個女咧，就嚟見我咧，就着件露肚臍衫喎。哇！我哋有冇咁犀利啊？個女得嗰2個月，你個肚咧仲要咁靚，仲要露肚臍喎，一啲紋都冇，又冇鬆弛。我喂，你點樣可以咁靚噶？佢同我講咩啊？唔知喎，係啊，天生我乜都冇做過。你話有咩可能乜都唔做過？佢根本就唔想同你分享。但我覺得咁樣。你好似唔同人分享，其實對方一樣咁好嘅話咧，其實你冇損失。係，但係咧，你唔去分享嘅時候咧，其實你覺得對方會唔會有機會？好似我咁，我會感覺到你係特登唔分享嘅。咁你會覺得哇，呢個人都好自私嚇。咁你對於呢個人嘅評價咧，其實你會有一啲負評喺裏邊嘅喺裏邊。咁所以其實你係冇好處，即係你分享你又冇損失嚇，人哋靚啲你都冇損失，冇佢又冇損害到你嘅利益嘅喎。但係你唔分享咧，你唔好以為你自己着數咗，其實係冇着數㗎，因為人哋會對你有睇法。同樣人哋都可能話將來有啲咩好嘢咧，
我都唔會同你分享。所以諗下成件事咧係倒翻損人不轉嘅利己。係啊係啊，啊你以為冇咩？即係譬如我同你同人嘅交往已經蝕底咗啦，係咪？係啊，我如果我選擇有啲嘢都未必係你優先，嗯，哦，咁所以呢樣嘢咧，我就係話咧，其實我哋不在乎冇所謂，唔係話不在乎去認真做嘢，而係不在乎我好認真做嘢之後嘅結果嗰樣嘢啫。咁啊擺喺第二個範圍咯喎，就係、或者我想補充一下就係話咧。即係有啲人可能覺得我哋你哋得閒冇嘢做喺度噏下啲嘢，又有真善美啊，有呢樣嘢不切實際。其實我覺得唔係，我哋如果講頭先講，我哋最實際嘅嘢就係我哋講佈施啦。咁錢嘅佈施大家都知道啦。咁頭先我哋講，譬如你有啲好嘅方法養生，或者好嘅方法令你好啲咁樣，咁呢叫做法佈施啦。即係你將個方法無私咁同人哋分享。你冇，我覺得呢個世界咧係冇蝕底嘅，因為你做咗呢個動作嘅時候咧，其實你會得到好多人咧係會認同你啦，有咩好嘢都會同你分享，所以你得嘅嘢可能仲多過你嘅付出咯。咁所以我覺得呢一部分咧就係話，我哋應該點樣重新去睇咩叫真善美。所以譬如頭先用翻嗰個例子咧，我哋人咧永遠都係群體生活嘅，我唔會自己可以一個人搞掂所有嘢噶嘛。咁所以我今日能夠得到嘅祝福、得到嘅尊敬、得到嘅嘢係我一點一滴積累翻嚟。嗰一點一滴咧喺邊度嚟咧？就係我嚟講，如果你覺得我虛無縹緲一啲都唔係，就係真善美，我對人嘅真係咪啊？咁所以我哋冇所謂，就係你整蠱你攞我着數，我冇所謂啊，因為其實我都冇蝕底。係啦，係啦，我覺得呢個點就好好，即係話，即係有時我哋成日都覺得蝕底咗俾人，其實你諗親一層啦，其實蝕底兩個點樣嚟嘅咧？就係你自己喺你嘅角度去睇，你攞咗我好處，我蝕底咗啲好處俾你，但係你諗親一層咧，其實冇㗎喎。如果你真係俾人攞咗啲好處，咁你諗下，其實都幾好啊！如果我做一啲嘢可以令到佢攞到更多好處，佢又開心啲，佢成日對住我笑，覺得哇呢個水魚嚟嘅都幾好啊，咁都係好嘅喎。你點樣去睇咯？所以我覺得不在乎咧，其實係一個好客觀而係好邏輯嘅嘢。係，即係有啲嘢，譬如我好想追嘅 Priscilla 啊，我個過程我儘管去做，因為我都係將你好嘅嘢攞出嚟，即係我唔係想害你啦。都係追唔到嘅，咪冇所謂咯。其實係講緊呢一個概念，並唔係話我糊裏糊塗嘅生活，反而你更加要清醒、積極咁樣去生活。嗱，你諗下頭先我哋咁多對話裏邊咧，你睇到咧，其實咧，你頭先講糊裏糊塗啦，我覺得都係講得好好，即係啊，其實你唔好以為咧，被你呃嘅人或者蝕底俾你人咧，佢係糊裏糊塗，其實可能佢更清楚、更清醒，知道我明白呢件事係咁樣嘅，但我唔介意，因為我當你好朋友，我珍惜你呢個朋友，所以我唔介意蝕底啲俾你，我唔介意俾你揾啲着數，因為我重視你呢個友情。但我覺得人熟無情啊，個個都係有感情嘅。咁慢慢咧，可能你呢種性格咧就會感染到佢。咁啊，最後就雙贏咯，我覺得。但係最後如果唔雙贏咧，都冇所謂啦，其實。有乜所謂啫？都唔到我哋有所謂。係啊，都唔到咁樣發生，由佢啦，係咪先？所以有陣時我哋話大道至簡啊，嗬，唔使計算咁多咯。真係唔使計算咁多。譬如我當你而家係中年，啱啱開始升職加薪，你係唔好在乎你付出幾多。只要你覺得呢樣嘢係向上嘅、正向嘅，你咪當自己係一個太陽咯。我唔係淨係照住我女朋友，個太陽唔係咁樣射噶嘛，係所有人都射噶嘛。咁你做個太陽嘅時候，你分享嘅嘢又好，你做嘢都係希望所有人都好嘅話咧，我哋好相信呢個道都係會 reward 翻俾你，俾翻最好嘅回報俾你嘅。所以我哋希望大家唔好搞亂咗。不在乎咧，唔係叫你去躺平。唔係叫你去放棄，唔係叫你去隨便，而係叫你更加 focus 咁去做你應該做嘅嘢。係啊，咁我哋琴日都上堂啦，咁都有個後生女都問我啲問題啦。佢話難道我俾人哋咗？譬如佢有問呢個問題，佢話我有個一個生意嘅方式，咁我講咗俾人聽，咁點知咧嗰人偷咗我條橋，咁咧就唔同我合作，我就難道我咁樣都叫冇所謂不在乎咩？咁我就都有分享就話。我自己都係一個市場推廣嘅人啦，咁我都好多橋嘅喎，咁我又唔介意同你分享喎。但係分享完之後咧，我發現咧，因為我哋公司係細啊，咁我呢條橋可能好大，需要好多資金、好多錢啊。咁我同一間大公司講完，個大公司咧就攞咗我呢個 idea 啦，但係咧佢唔同我合作，跟住咧2年後咧，我發現成嚿嘢就出得嚟啦。咁你問我有冇蝕底到咧？
表面係嘅，喂，其實呢個係我諗嘅喎，你都唔尊重我嘅版權係咪？你就攞咗去用啦。但我又諗翻一層就係話，如果我唔俾佢用，而我又冇能力實踐我呢個諗法，咁即係呢樣嘢永遠都係我腦裏邊嘅啫，永遠都係實踐唔到出嚟嘅。但係相反，我冇能力實踐啫。但係呢間大公司佢攞咗呢嚿嘢係實踐到，佢知我知呢嚿嘢點樣嚟嘅就夠啦。咁所以喺實質嘅利益裏邊我冇，但係咧我好肯定一樣嘢就係話咧，我想要嘅嘢就係實現咗，只係金錢上可能冇咗，即係金錢上或者認可上冇咗，但係咧喺無形裏邊咧，我依然喺度。所以如果你咁樣諗嘅時候，你覺得冇所謂啦，由佢啦，定係想打官司啊，定係同佢嗌交啊？其實你嗌完交打完官司都係去翻原點，你睇乜都得唔到咧。但係你仲結咗個惡緣，你結咗個惡緣添，係啊。譬如頭先你所講嗰樣嘢實現咗之後，你點知佢分支咗出嚟有幾多樣嘢啫？係啊，可能亦都可以連結到噶嘛。係啊，將來因為你總要 keep 住個好嘅緣咧，其實佢哋知噶嘛。咁將來如果有呢個姻緣，時間啱啦，可能就會有啲嘢發生咯。所以唔好計較，所以我覺得冇所謂啫，不在乎就唔係話你唔理咯，由佢咯，咁唔係，而係話你更有智慧去睇清楚呢個實相係乜嘢。睇得清楚嘅時候咧，你嘅決定咧係最好嘅決定。所以其實就係唔需要俾咁多反應咯。哦，呢件事發生咗啦，OK，下一件事係其實就真係要我自己一路都係訓練呢樣嘢，因為咧佛陀教我哋去到同我哋嗰個自性接軌咧，就係你要無念啊！我樣樣都判斷，哇！呢個正衰人嚟嘅咁樣，跟住我而家咧就嬲3日，攞3個方案出嚟做唔做先？哇！呢叫咩啊？反應好有所謂，好在乎呢樣嘢帶唔帶到我去同自己嗰個自性啊！哇！最歡喜啊！嗰樣嘢連結啊，係反方向。係啊，咁所以如果我哋能夠明白咧，其實不在乎無所謂咧，並唔係躺平，係實實在在咧，係一個真正令到放過自己同埋解放自己嘅一個非常之好嘅方法。最終嘅自由，最終嘅自由嚇。大家去，因為有時都明白啦，有時一啲嘢發生啦，你又喊又怨又鬧，如果真係能夠改變嘅事實，你咪咁樣做咯。但你知道其實冇用嘅，咁你不如咧唔好問點解。不如諗下，我應該點樣去處理，或者點樣做得更好，或者甚至唔好諗。我都明白，一下子你可能一下子唔係咁容易，完全冇反應。咁你話啲攞個中站就話，所有發生嘅事皆有利於我，做一個中轉站，慢慢發覺都唔呢樣都唔需要諗啦，都冇好冇壞，佢要發生就繼續發生。所以我哋咧希望呢一個佛陀教我哋不在乎，冇所謂，唔好咁多反應，令到我哋咧多啲時間處於一個無念清淨嘅狀態咧，我相信大家咧必定有所得益嘅。係啊，呢個我哋可以證實啦，就係話當我哋真係開始學呢樣嘢嘅時候咧，都唔係容易理解嘅。但係你真係開始唔好諗咁多嘢，都唔好分析有冇道理，唔好分析得唔得㗎咁樣。你試下真係發生任何令你有情緒嘅時候咧，你試下真係講話 OK，我冇所謂啦，由佢啦。咁你發現咧嗰個天地嘅能量，因為你做緊好嘅嘢嘅時候咧，你唔再執着，你唔再有煩惱，你發覺咧你一啲非常之好嘅運咧係隨之而嚟嘅。我可以證實呢件事咧係真實不虛。咁大家試下，可以試下呢個方法，睇下會唔會幫到你嘅人生有所發現，有所改變。係啦，即係將你嘅心房咧清空佢，你好有所謂嗰啲嘢咧一件一件排出嚟，迎接你嘅好運啦。今日嘅時間咧差唔多啦，大家記得訂閱、分享、留言我哋嘅頻道喎。我哋下一集再見。